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同大家嚟到龍崗區，咁我旁邊呢個咧係深圳地鐵3號線永湖站，咁旁邊呢邊咧就係星河盛景星寓啦。咁據說咧呢個項目有啲好筍嘅公寓，只需要68萬就可以上車啦。咁事不宜遲啦，我哋馬上去睇下。咁我哋首先咧了解下呢個區域先。咁而家我哋所在位置咧係星河盛景星寓呢個位置㗎。咁旁邊就係一個永湖地鐵站啦。其實咧喺我哋呢個社區咧，直接係可以連接到呢個地鐵站啊，好方便嘅。咁我哋睇翻到啦，而家其實呢邊咧係有好多線路啦，有一個3號線啦、14號線啦呢啲線路嘅。咁我哋翻香港嘅話咧，其實直接坐地鐵就可以啦。喺呢邊係永湖站去到呢個大運站進行一個轉線。你話咧去到呢個福田口岸、羅湖口岸同埋呢個蓮塘口岸嘅話咧，全程大概係45分鐘到50分鐘，咁咧直接就可以去到呢啲口岸啦。翻香港咧係好方便嘅。咁另外咧，平時一啲衣食住行嘅話咧，小區自帶咗4.4萬平方米嘅一個商業體喺度，而且咧呢度周邊全部咧都係已經成熟晒啦。你喺樓下咧行街買嘢食飯都 OK 嘅。咁如果你話想去高級啲嘅商業嘅話，可以由永湖站2個站嚟到呢個大運站。咁呢度咧係一個星河高高趴嘅。咁呢度亦都有呢個3號會員店啦。咁平時咧同埋朋友一個聚會啊，去一啲高檔一啲地方啊，呢個星河嘅高高趴咧係可以滿足到俾大家嘅。咁另外一個就係香港人一直都好注重嘅問題，醫療問題。咁呢度最近咧有2個嘅3甲醫院，第一個咧係龍崗第3人民醫院，呢個係3甲醫院嚟嘅，離項目過去咧大概係7分鐘。咁遠少少嘅話咧，仲有一個龍崗嘅一個中醫院，由呢個項目過去咧係15分鐘。咁你如果覺得哎呀我平時小病小痛啊，不一定話要去到3甲醫院，有冇近近地嘅？有。呢度有個卓雄嘅商業體3.6萬方啊嚇，咁呢度咧有一個社區嘅就醫中心，由呢度步行過去嘅話咧，大概係5分鐘左右就 OK 嘅啦嚇。咁我哋呢邊咧大概嘅情況咧就係了解到呢度，接下來咧我哋了解下項目嘅規劃。咁我哋成個項目總嘅規劃咧，成個項目總嘅佔地啊3.2萬平，建築面積咧係28萬平方米嘅。咁我哋睇到咧呢邊就係佢哋一個1期嘅一個住宅，咁呢邊咧已經全部賣晒㗎啦。而家咧最主要睇翻呢個2期。咁2期嘅話咧，佢係有幾部分所組成嘅。首先咧，佢呢邊係佢4.4萬方嘅一個商業體，佢樓上3層，樓下有個負1層嘅嚇。咁未來咧就會喺度會招商㗎啦。咁另外咧，我哋睇翻呢個商業體咧，直接係可以去到呢個永湖站，由呢度咧就轉車去深圳各個地方，或者咧去到口岸呢邊嘅。咁而樓上嘅話咧，我哋見到啦，呢邊咧上邊呢個咧係唔同下邊嘅商業去連成嘅。咁上邊咧就係一個花園啦。咁呢度上邊咧係有3個部分啦。第一個咧就係一個辦公第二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啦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一個商務公寓。咁第3個咧呢邊咧就係一啲人才房嚟嘅。咁咧最主要咧就係而家呢個公寓啦。而家呢個公寓咧最高咧係37層高8梯22戶所組成嘅。咁佢面積段咧分別係一個37平方到呢個72平方佢所組成嘅佢而家咧個收樓咧就係定於今年嘅5月份就正式去收樓㗎啦。咁你如果買咗，你辦完手續咧就馬上可以辦證。佢出證時間咧大概係1個月左右啫。物管費5蚊一個平方嘅。咁接下落嚟啦，我哋行去睇下佢嘅樣板間。咁而家呢個咧係38平方嘅一個單位啦。咁咧佢呢個就係佢嘅交樓標準啦。入門口咧配咗個大門俾你。咁咧呢個咧係一個智能門鎖嚟嘅密碼卡指紋全部一體嘅。咁呢邊咧係一個廚房嘅一個位置。咁上下咧都已經做咗櫃俾大家咯喎。呢度咧可以用嚟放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咁而家呢啲單位咧係唔可以做一個微波煮食㗎，只可以用電。呢個大家要注意下嘅。
咁左手邊呢邊咧係一個衛生間嘅位置嚇，咁啊已經全部去配備好晒俾到大家㗎啦。咁呢邊係一個房間，你可以設計一個三邊落床，做一啲定制櫃啊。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到佢嘅家樓標準咧，其實都唔算差㗎嚇。望翻佢嘅一個景觀，你而家望出去咧就好開揚㗎嚇，冇遮冇擋，非常之開揚嘅，所以咧你唔需要擔心話，佢好暗嚇。咁除咗呢個單位嘅話咧，呢邊仲有一個單位，咁呢邊單位咧係望翻一個地鐵口㗎嚇。我哋過嚟睇睇，咁佢面積咧有少少差異啊！呢邊咧就係37平方啊！我哋入到嚟啦，見到佢咧已經做好晒一啲定制櫃去俾到大家啦，簡單嘅一個裝修，咁咧再嚟睇埋啦，呢個咧就係一個浴室嘅位置。咁呢邊咧係房間嘅位置，咁大家可以好似佢咁啦，兩邊咧做埋櫃，咁喺呢邊咧可以咧做一鋪床啊！你平時咧如果你去用嘅時候，佢可以做一個大廳，咁咧你如果你打開咗拉張床出嚟咧，就可以做一個睡房啊嚇。咁望翻呢邊。景觀係好開揚嘅嚇，景觀非常之開揚。樓下就係永湖站啦，下邊大家見到啊，由商業體直接可以連接到去一個永湖站，所以咧佢嘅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嘅嚇，而且樓下全部都係一站式嘅一個商業，平時咧你喺度消費啊就 OK 嘅。咁咧如果你話月租咧都可以租到2000零3000蚊左右嘅。咁而且而家佢總價並唔高嚇，地鐵旁嘅物業佢嘅總價大概係68萬，大裝修。今年5月正式收樓啦，有興趣朋友可以撥打5740446聯繫我嘅。咁再嚟睇睇啦，呢個咧就係大約係75平方，佢咧就係做兩房嘅。咁同大家講明先啊，呢個咧係兩間變成一間嘅嚇，所以空間更加大，有兩個房間。咁首先啦，我哋入到嚟睇到啊，呢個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喺呢邊咧，你可以放部電視啊嚇，喺出邊亦都可以做到一個鞋櫃嘅位置，非常之舒適嘅。咁入翻嚟些少啦，呢邊咧就係一個房間位置。咁房間咧佢設計咗啦，做咗風窗，有一個露台嘅嚇。咁大家放到可以睇到啦，一望落去咧就係一個永湖站啦嚇。咁其實咧下邊咧係一個大路邊嚟嘅，而家我哋喺呢度嘅話，你根本唔覺得嘈啊，所以咧佢隔音咧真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噶嚇。入到嚟左手邊佢就係一個廚房，佢做咗一個 U 字形嘅一個廚房嚇，係非常之好嘅。而呢邊咧就係浴室嘅位置，咁佢浴室咧其實咧都係比較大嘅嚇，無論佢一個沖涼空間啦嚇，放洗衣機嘅地方啦，全部咧都配備好晒俾到大家。咁呢個亦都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啦，可以做到三邊落床。喺呢邊咧，仲可以做到一排衣櫃俾到大家嘅。大家睇睇個衣櫃嘅個深度啦，都係好深嘅嚇。咁而家呢個單位啦，可以做一個大裝修發售。咁咧，佢個總價咧大概喺138萬左右。有興趣朋友可以馬上聯繫我嘅。咁我哋喺樣板房落到嚟啦，呢度咧亦都係佢嘅大堂，非常之高檔嘅。呢度咧有成6米高嚇，咁咧如果做咗業主嘅話咧，平時由呢度咧直接入嚟，跟住坐電梯上去就 OK 啦。而家成個項目咧，佢整體嚟講，無論投資自己住咧，都係一個好唔錯嘅選擇，因為佢總價低，後邊就係地鐵站啦，60零萬就可以買得一套大裝修嘅物業啦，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項目有興趣嘅話，可以撥打5740426聯繫阿 Ken， 阿 Ken 帶你實地睇樓。睇完視頻朋友咧，記得添加關注我哋灣區大師兄，同埋俾個 like 我啊！咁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我係 Ken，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